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今日咧就嚟到屯門趙瑞苑居屋一個單位，呢個單位380尺度，係3、4人單位。我哋而家入去睇睇。呢間屋咧就係廚房、廁所全部做晒。呢個廁所門有少少改動。呢間屋咧就係更一個房啫。呢個廳咧就夠大啦。暫時呢間屋個施工情況就係咁樣。轉頭我哋去順安先睇第二個地方。我哋轉頭過去啦。Hello，今日嚟到第二個地方，觀塘順安先。呢個公屋係舊公屋單位嘅，都係3、4人單位。我哋嚟水咧就做到七七八八啦，就係更2個房，呢邊一個房，呢邊一個大房。之前呢個位置就係門口嘅，而家就將佢改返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就係擺雪櫃、食飯台、擺電視機嘅。嚟緊我哋就有幾個準備完成啦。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因為我哋個價錢公道，準時起貨。今日就分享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